翻係我哋係航空伙食公司嗰度嘅，咁啊，因為我哋有一個同事咧，就佢係有陰陽眼嘅，係，咁佢就望到咧，我哋嘅工場咧裏邊咧就有4個靈即係3個靈體啦，係，咁佢當初咧就見到嗰陣時咧就係即係喺度行來行去嘅，咁佢就唔會話即係騷擾到我哋嘅，咁佢咧就即係有一次啦，咁啊即係我哋呢度叫做正式未係入伙嗰陣時咧，未正式操作嗰陣時咧，就佢就都喺度游來游去嘅，但係點會係？但係嗱，如果你未正式入伙，佢點會見得到咧？因為佢係有陰陽眼噶嘛，但係佢未入嚟做嘅喎，未嚟做嘅喎。即係我哋未入咧，但係我哋都要入嚟係佈置定啲嘢。係啊，佈置啲嘢，預備啲嘢，咁有好多即係啲準備功夫咁樣。係啊，準備功夫預備啊，咁啊，即係操作啊啲嘢，咁啊去睇啦。楊生，我想問下咧，即係雖然話喺行嚟行去冇騷擾大家啫，咁但係其實即係你個朋友會唔會話點解要查究下呢一笪地方點解有呢4個靈體咧？咁佢即係可能以前係裝修啊，或者之前係起樓嗰陣時可能會有啲事情發生啦，咁啊啲人過咗身唔知啊，咁啊都唔記，咁佢又睇到咧就係有啲影喺度咯，咁啊有啲話着係唐裝衫啊咁樣，即係講翻出嚟，咁啊之後咧都冇乜嘢，咁啊突然之間咧就即係知道有3個人噶啦，咁啊點解知之後咧，咁佢去即係睇到之後咧，望到突然之間有一日咧，佢係望到行到去某一個樓梯口位嗰度咧，咁啊過幾日咧，咁啊我哋公司咧就裏邊咧就之後咧喺外牆咧就發生事故啦，咁啊就有一個人咧就喺外牆維修玻璃嘅，咁啊點不知咧就佢喺一架吊臂嗰度，咁啊升咗上去做嘢，咁啊佢又攬咗安全帶攬咗成嘅，咁啊突然之間俾架餐車撞到，咁啊唔喺度啦嗰個人，好記得嗰日就係應該係10月9號嘅。係。咁你覺得兩件事有咩關係啊？咁我都唔知啊，即係覺得好似好古怪咯。咁即係佢我個同事咧就睇到咧，就佢見到就係早幾日前咧就行過，咁啊見到嗰3個靈體就行到去嗰個梯口位附近，咁啊突然之後咧就過幾日咧，咁嗰度外牆咧就發生事故啦。哦，即係咁啱嗰個位置係一樣嘅。係啊，唔知係咪呢啲我都唔知啊。啲咁樣係嘛？嚇。咁好難解釋到。但係你而家講緊都係赤鱲角嗰度附近嘅啦嘛？係啊，因為呢度新機場咧，我哋都唔知以前係啲乜嘢。但係好新嘅啫喎，嗰笪地方都。係啊，因為依家都好多啊，同埋加上咧，之前咧有啲事故發生，因為你知啊，我哋有陣時做嘢咧。譬如有陣時發生故障啊，咁有啲同事咧就上嚟揾啲即係餐車啊咁樣諸如此類，咁試過揾到其他部門咧有7個人上嚟揾咧，個個都揾過3、4次都揾唔到喎。咁啊另外有一個咧，佢話唔係啊話，佢話等我上嚟揾，咁啊佢話上到嚟啦，咁佢念咗一句佛經咧，跟住佢講，咁啊我都唔記得咗佢係點樣念啊，咁佢講完之後咧。哇！突然之間咧，就喺佢面前大約係10零尺，即係10尺位到啦。咁啊可以望到架餐車個 number 喎。哇！咪喺度咯。喂，冇可能㗎。喂，好大架㗎嘛，其實係咪啊？係啊，好大架㗎。你意思係咪鬼咁眼？即係海洋公園啲纜車咁啊，咁嗰啲。我想請問生楊生，如果你咁講嘅會議會唔會係鬼咁眼啊？我就問佢係咪啦，咁佢哋話咧就揾過好多次啊，因為。開頭咧就係3個同事去揾嘅，咁啊都唔信，咁啊再揾幾個，加埋嗰啲有啲即係高級嘅同事都去揾，佢話冇理由嘅，咁啊再去揾完之後都係唔得，咁啊另外一個同事咧，唔係啦，等我上去啦，跟住佢念咗句嘢，念完之後咧，哇就喺嗰度10尺到㗎噃，就喺面前，佢唔喺度咯。喂，咁講法咧，即係話呢個同事或者你哋可能咧本身都好相信有呢樣嘢存在㗎啦。因為好多同事都知啊，有啲即係如果單身嗰啲咧，諗住上去揾咧，通常都要揾埋我哋啲同事啊，即係幫手啊，陪住佢過去咯。哇！即係多唔多次數發生㗎呢啲咁嘅事？咁就上去揾咧，就即係揾嗰啲餐車咧，就都好多時間。依家咧佢哋變咗咧就依家都會驚咯，驚咗多數都係揾另外一個同事啊，咁啊陪住佢上去啊，
咁啊壯下膽咁。或者大家都怕咗嘅喎，其實。係啊，但係佢即係如果我哋就通常都喺度工作嘅，咁我哋啊即係冇嘢嘅。咁我另外有一個同事咧就有陰陽眼咧，就睇到佢話冇嘢㗎，佢喺度行來行去，佢話冇搞你。因為我哋抱住個心態就係話我哋做嘢，我哋唔犯佢，佢又唔會犯我哋咯。應該係咁添咯。即係可能我有時百厭下想撩下你哋注意下佢咁樣啫，會唔會咁樣咧？咁我哋暫時未試過啦。咁啊，即係我哋就覺得好巧合咧，就係覺得就係嗰個意外咯。係嗰單意外咧，就嗰個人唔喺度啦，已經。喂，咁有冇即係揾啲師傅嚟睇下，或者會唔會有機會即係唔知唸下啲咩符咁樣？你有冇做呢樣嘢？就呢度咧就試過打個齋啦。真係有咁做過嘅。都有做過。咁同埋咧另外嗰個識得唸咒語嗰個咧，即係唸背咒語嗰個咧，咁佢喺啲位咧，為咗啲同事嘅安心咧，點做啊佢？咁佢咧就喺嗰啲多眼嘅地方啊，即係多同事出入嘅地方咧，就掛咗啲即係啲符咒喺度咯。係啊，都相信啦咁。我其實即係啦，其實如果本身你哋公司都會揾人去打齋嘅話，即係可能佢哋都相信、感受到，咁先會咁做噶嘛，係咪先？係啊，但係正常我哋初咧就都冇㗎，因為我哋呢啲係即係始終都係叫做鬼佬老細啦，佢始終都係比較單啲，都唔信呢啲嘢噶嘛。咁我哋啲唐人通常都係咁。但係其實咧，即係講話赤鱲角咧，唔單止係你打嚟講啦，我哋都即係耐唔耐咧都會有維修嗰邊啊，或者之類啊。我哋都係維修嘅，因為我哋都係工程部。哦，你都係工程部。係啊，我依家都係當緊更。係咯。嗱，唔緊要，好似高運啊。關於到林任蓬最近喺美景樓任任蓬嗰單嘢嘅。係點啊？因為我以前亦都打過嚟咧，就係講關於到一間叫益豐大廈裏邊有啲靈異嘅事。係你。即係話係啊。咁咧，因為美景樓咧就同益豐大廈咧呢兩間大廈基本上係連埋一齊嘅。佢哋中間空間咧就有10尺嘅地方。咁嗰陣時就話我見過有個靈體穿嗰道門咧，其實嗰道門咧就係林任蓬嗰個地點嚟嘅。咁佢一邊門咧，左邊門就係益豐大廈啦，右邊門咧就係美景樓嘅。咁佢兩邊門拍埋一齊就變成咗一道門嘅。就中間咧就有一間呢個賣大哥大零件嘅地方嘅。咁嗰間鋪頭係我朋友開嘅。咁嗰陣時我亦都講過，見到有個靈體咧喺度穿嗰道門㗎嘛。我一樣都見到。即係你懷疑即係林任蓬唔知會唔會？就唔係呢單嘢嘅，即係我以前亦都補充翻少少咁樣。因為咧就以前呢個靈體咧就喺上邊跳過樓，應該可能係嗰個啦。因為咧嗰次我朋友咧就因為通常佢禮拜六咧，因為通常如果買呢啲大哥大配件嘅鋪頭就好少會唔開門嘅。因為佢嗰日咧就冇開到門，個原因咧就因為佢嗰晚即係之前嗰晚咧已經係覺得有啲問題咁樣噶啦。咁而佢第二日咧亦都有啲即係嘢搞到佢嗰日咧就開唔到鋪嘅，即係佢朝頭早咧就唔係好想去翻工啊咁樣嘅。咁咧就可能佢懷疑咧，就本身佢因為以前咧就因為試過有人跳過樓之後咧，咁佢亦都去燒嗰啲街衣啊，俾嗰位朋友啦。咁可能咧就因為咁樣令到佢唔開鋪，因為佢好少會禮拜六唔開鋪嘅。但係因為呢單林任蓬嘅嘢咧，亦都連帶咗另外一件。咁喺啱啱林任蓬嘅斜對面咧，就嗰度叫唯一大廈。唯一大廈咧就喺1990年11月27號農曆9月初8咧，嗰日7點鐘咧，亦都係林任蓬砸死咗14個人嘅。係啊，即係因為呢一單嘢咧，就令到嗰陣時咪講過話本身佢嗰間大廈咧。佢本身夜晚啊，亦都有好多我講過嘅靈體會出現嘅。咁因為嗰陣時我亦都啱啱打電話嚟咧，係我回應翻有人話喺嗰間大廈見到一啲聽到啲怪聲啊嘛。咁後尾嗰陣時我亦都因為我冇住呢間大廈已經年半㗎啦，係亦都同我細佬傾過咧。原來佢喺夜晚咧就好多時佢開嘢啊點零兩點鐘嗰陣時咧。就見到有啲靈，因為通常咧呢棟大廈我咪講過治安非常之唔好嘅，原本色魔都喺最後殺嗰個女仔就喺呢大廈係咯，好唔吉利嘅等地方。嗰區係咯，咁多嘢發生。係啊，因為佢本身夜晚咧就見到有啲靈體，因為通常我哋如果要翻屋企咧，就要開到閘嘅。佢就見到有啲鄰居咧就唔使用鎖匙咁穿咗過去嘅。
嗰啲唔係我認到嗰啲嚟㗎嗰次咧，我見到個車就冧人房個地點嗰度穿咗個道閘過去咧。因為嗰棟大廈咧，就兩棟大廈就用一道門去封鎖咗嗰條街。但係冇可能㗎喎，杜生，即係如果唔使鎖匙穿嗰道閘，即係唔係人佢淨係一個影穿過咗佢啦。係。我亦都上次講過俾你聽，係見到一個亦都係咁樣穿走咗噶嘛。咁原來佢亦都係見過喺另外一座，即係佢係同埋一座嘅，佢又分開 A 座同埋 B 座嘅。咁另外一座喺度穿過，因為啱啱嗰條馬路咧就係唯一大廈冧人房嘅地方嚟嘅。亦都因為呢單嘢咧，亦都佢本身啱啱益豐大廈隔離有間麥記嘅快餐店嘅。咁佢因為嗰陣時喺1998年10月1號，咁啊朝頭早嗰陣時咧就要換一啲狗仔咧，嗰啲狗仔咧，士樂嗰啲嘢咧，咁嗰陣時就有人排隊噶嘛，咁佢嗰間快餐店咧就開7點鐘嘅，咁佢6點幾鐘咧就喺嗰度排隊，咁排隊嗰陣時咧就見到喺快餐店裏邊有人喺度抹嘅，其實係熄個燈嘅，其實佢都不以為意咧。其實嗰陣時亦都有10幾20個。會唔會收鋪或者之類啊？唔係開就嚟開鋪咁啦，可能諗住清潔咗地方迎接啲客人啦。咁咪後尾7點鐘到開鋪嗰陣時咧，有個 leader 應該係去開門咧。咁開門入咗去嗰陣時咧，一着燈咧就見到抹嘢嗰2個員工咧，就慢慢消失咗啦。其實嗰度都有10幾個人見到嘅。哇！如果即係有啲靈體幫佢清潔啊？係啊，因為嗰日啱啱係國慶嚟嘅。喂，但係杜生啊，嗱，你講到嗰一區域咧，都好似好猛咁樣嘅喎。咁其實嗰一區域嗰啲，譬如話所有嘅會唔會有互助委員會啊？為咗咁樣而去做一件事啊？因為為咗呢件事去搞一啲閘啊咁啦。因為通常嗰度嗰條街都比較黑㗎嘛。但係你搞咗啲閘就係為咗個人身安全啊。係啊。但係你而家所講同埋有啲要補充嘅，因為咧原來咧就嗰次唯一大廈冧人棚咧，就砸死咗14個人啦。有2個咧。據聞咧嗰陣時，即係憑記憶咧，係嗰間快餐店嘅員工嚟嘅。就因為後尾諗翻，唔知係咪因為就係嗰2個咧。咁後尾我哋即係本身喺度諗翻，唔知係咪因為以前亦都有件咁嘅事發生過咯。咁但係多唔多人見到㗎？經常性10幾個啦，應該個個都見到嘅。即係佢排緊隊嗰陣時，因為佢嗰間就開7點鐘。咁啊7點鐘嗰陣時要排隊㗎嘛，即係換國慶嗰個，咁佢好多人要排隊。排隊嗰陣時咁應該會見到嘅。嗱，雖然話咧就即係大家整咗一啲鐵閘啊之類咁嘅嘢啦，咁呢個以防人身安全啦。咁但係譬如話，如果大家見到一啲類似唔知係咪人定係即係唔能夠肯定佢究竟係咪靈體嘅時間嘅話，會唔會嗰笪地方嗰啲朋友大家去做咗一啲我諗已經忘記咗㗎，因為呢2單嘢相差咗8年㗎啦。因為嗰陣時冧係1990年啊嘛，後尾自己諗翻唔知，因為嗰陣時亦都係公佈過一啲人名出嚟咧，咁亦都係邊啲有陣時附近熟悉嗰啲係知道噶嘛。咁啱啱佢嗰間快餐店咧就啱啱就喺嗰間大廈嘅隔離。其實呢3間大廈係1、2、3咁樣排法嘅。咁冧人棚嗰個就叫美景樓啦，隔離就係益豐啦，再隔離就另外一間大廈啦。咁嗰間麥記咧就喺隔離嗰度啦。咁但係而家嚟講都冇咩任何特別嘢再發生㗎啦嘛。而家我對上嗰次咪講咗咯，有陣時見到下邊好嘈啊，其實原來咧就係冇人經過噶嘛，即係呢啲係年半之前嘅事啊。最近咧就我就唔係好清楚。咁但係嗱，杜生，如果照你咁講嘅話，應該附近住嘅朋友都會好清楚啲大地方㗎喎。我諗10分之清楚，又係住即係嗰度嗰間大廈嚇，係啊，住嗰幾層樓嘅朋友啦。跟住啱啱屯門星嗰剎最後嗰個因為呢單嘢佢搞到嗰陣大廈都會維修過啊，油過晒油啊咁啊。嗱，又或者啲閘啊，又或者咁樣啦，杜生講咗呢個經歷啦，咁希望咧大家即係如果真係喺個附近嘅朋友嘅話，亦都曾經感受過啲咁嘅嘢咧，類同咧，可唔可以打個電話嚟咧，同我哋講講，可以多啲知道嗰方面嘅資料咁樣咯。我啱啱喺海南島翻嚟㗎，有咩旅行啊？係啊，去咗幾日。咁佢有聽個導遊講到2個故事都幾恐怖咯。請講啊咁樣。咁佢咧就話咧，喺沙馬嗰啲發生喺沙馬嘅。咁咧就因為沙馬嗰度咧就有4個少數民族啦。咁有漢族啊、回族啊、苗族同埋呢個係黎族啦。咁佢就話咧，呢4個族之中咧，黎族嘅人咧就仍然都會係使用降頭咯。咁佢就話咧，佢咧就佢話呢件事發生喺爸爸嘅好朋友身上嘅。咁你爸爸個好朋友好似就經過一笪地方啦，佢係喺沙漠嗰度㗎。咁咧就見到即係有啲芒果樹好靚啦，咁啊諗住摘一個嚟食冇所謂啦。咁佢跟住咧食咗之後咧，咁就開始咧第一日咧就冇事啦，咁第二日咧就開始食唔
食唔落嘢咧，即係冇胃口食嘢。咁個肚咧就慢慢咁大啦。咁第二日咧仍然都係食唔到嘢。咁第3日開始咧就即係覺得已經好辛苦嘅。咁即係食咗個芒果之後嘅咯喎。係啊，食咗芒果之後。係。咁係第3日開始咧，佢就即係好肚餓，但係想嘗試食嘢咯。冇睇醫生啊？佢冇睇醫生。咁食咗啲嘢落去之後咧，就嘔翻啲蟲出嚟咯。哎呀！咁後嚟跟係嘔啲蟲仔出嚟。咁後嚟跟住咧，咁佢就如是者成個禮拜都係咁，已經係瘦得好，即係瘦得好恐怖啦。咁後嚟咧，咁3日嗰度咧，咁有個村啦，咁有個書記咧就同爸爸好熟嘅，咁就見到爸爸咁嘅情況，就覺得佢係咪即係問佢有冇食嗰啲奇怪嘢啦？係啊，奇怪嘢。咁後嚟跟住爸爸就話冇啊，我係食咗。即係諗咗好耐就話只係食咗個芒果咯。咁後嚟跟住爸爸咧個書記咧就查翻嗰笪，即係查翻嗰笪地方。後嚟即係嗰笪地方係邊個咧？屬於今日嗰笪地啊嗰啲係邊個咧？咁就知道係黎族嘅人所擁有嘅。咁後嚟跟住咧就咁咧就爸爸就再嗰個人就再幫佢揾翻個屬於嗰笪地嘅人啦。咁嗰笪地咧個人咧就係好好多嗰啲黎族人。咁佢就俾咗啲水去飲。咁咧佢都俾咗杯清水飲嘅啫，跟住咧佢就第2日咧開始咧瞓醒覺咧，就個肚咧就冇晒啦，係食到嘢咯。咁原來係因為個導遊講翻係原來咧喺海南島咧係只係剩翻黎族嘅人咧係會落降頭響佢哋擁有嘅土地上面咯。即係驚人哋咧霸住咗嗰啲嘅驚佢啲嘢嚟，係啊，驚佢哋攞咗佢哋啲農作物啊咁樣咯。咁但係即係你要求證翻佢哋嘅喎。如果咁講，你要揾翻嗰度嗰啲師傅先可以幫你解喎。如果一定唔揾師傅咁就一定揾翻屬於嗰土地，因唔知落咗咩降喺嗰土地嗰度嘛，一定揾翻嗰個擁有嘅人啦，咁先可以解到。好大鑊，食咗唔知走翻香港，走翻去第度咪大鑊。喂，其實都啱㗎，即係我覺得咧，唔好立亂執人哋啲嘢啦，唔好諗摘人哋咪執咪去摘。佢摘又好，執又好，喺嗰個區域唔係屬於自己㗎嘛，唔係屬於自己嘅就唔應該咁樣咯。係啊，但係佢哋話好正常咯，佢話因為佢話黎族嗰啲人通常都係會咁樣做，保護翻自己嘅土地嘅農作物咯。至少你咧下次令到一啲朋友去到嗰度玩嘅話咧，知道啦，知道發生咩事啦，唔好立亂嚟啦，係咪？仲有一個好恐怖嘅。好，你講啦。咁咧就係佢個導遊講嘅10年前嘅，咁呢間旅行社都執咗係大關嘅。咁佢咧就話咧嗰陣時有個導遊咧，咁又係帶團啦，帶成30幾個人嘅，咁就去三亞其中一個海灘嗰度嘅。咁咧後嚟跟住咧嗰個，因為嗰 pair 咧係兩個都係男仔嚟㗎，咁其中有一個咧就唔係好開心啦，夜晚因為嗰個地方咧係啲度假酒店，所以冇乜夜晚嗰啲活動㗎。咁後嚟跟住咧，咁有其中一個男仔就話：我要出海灘行下啦。咁我就同佢講：咁你11點之前好翻嚟啦。咁後嚟跟住咧，咁佢另一個 friend 就冇去到嘅，就同埋成班人即係喺 lobby 度飲嘢㗎。咁後嚟咧飲咗少少酒啦，咁佢一個 friend 咧就去到酒店度瞓啦，即係瞓覺啦。咁到第2朝啦，咁早餐啦，咁佢個導遊就話：咦，點解得你一個？咁同你房嗰個男住咗邊啊？嗰個男仔先至發覺係喎，我個 friend 尋晚成晚都冇翻過嚟喎。我都唔記得咗啊。係啊，咁好緊要，香港都算係導師。後尾跟住咧，原來咧到咁一個導遊咧，咁到第2朝咁好多啲行程都要繼續噶嘛。咁個領隊就留喺酒店度發晒人去揾咯。仲報埋警嘅，因為已經揾到晏晝4點鐘都揾唔到個人。跟住點啊？咁後嚟跟住咧就喺其中一個山頭咧就發現咗佢嘅屍體咯。咁係因為咩致死啊？都唔知道㗎。但係香港報紙都有賣啦。咁咧都唔知係咩事，因為佢冇身體上冇任何嘅傷痕咯。但係個樣就係好恐怖啦，啲眼啊擘大晒，即係好恐怖咯個人係。好似嚇到死咁。係啦，喺一個山頭揾翻，咁後嚟跟住咧大關旅行社喺度就通知翻啲家屬嚟啦。咁啊嚟翻之後，咁後尾跟住咧就做儀式啦。咁佢即係嗰個屍體就放咗響其中嗰啲度假屋咧係我諗好多人都知嘅以前，咁但係而家已經係空咗㗎。咁佢個房係202嘅，咁嗰條屍就放喺嗰度成晚啦。咁後嚟跟住咧，咁屋企人嚟到之後咧，咁要做手續啦。咁咧就要是咁撒一啲招魂紙啊。咁咧就即係火化完之後攞啲骨灰一齊上飛機，但係好可惜咧，嗰啲招魂紙咧撒到去機場前嗰少少路咧就已經係冇晒啦。咁點算啊？咁後尾跟住咧，咁好啦，咁就呢件咁佢屋企人就唔知道佢帶唔到佢走嘅，以為仍然都保住骨灰咧帶翻香港咯。咁後嚟跟住啦，到冇幾耐啦，呢個導遊咧，咁咧就係到有另一班團又再帶嚟啦。咁夜晚之後咧，話好驚啊！慢慢嚟嚇。夜晚之後咧，咁其中一個導遊就喺房度6、7點零鐘到就瞓覺。咁佢哋近住海邊就聽到有人講啲海浪聲啊，好嘈啊成晚。咁佢就聽朝早向翻起海浪聲係。佢就啲海浪聲係講咩咧？就話大關領隊帶我翻屋企咁樣樣。
海關領隊帶我翻。你嘅意思係啲海浪聲演繹係咁樣嘅喎？咁係啊，即係嗰個導遊就聽到即係好，即係佢啲海浪係好不尋常咯，係發出啲聲音咯。咁後嚟跟住咧，已經呢件事傳得好行嘅已經。咁後嚟跟住咧，另外嗰個即係嗰發生意外嗰個導遊咧，個領隊啊，又帶團去呢個地方。咁後嚟跟住咧，咁咧就夜晚瞓覺啦。咁咧就直情咧，佢見到嗰個即係過咗身嗰個人啊，就咁喺間屋喺個窗度飄過面前啊，就同佢講：你帶我翻屋企啦咁樣。即係個男仔係啦，即係直情係發生意外個領隊咧，佢咧再次帶團翻去海南島個地方咧。我去又去翻咧，就去嗰個靈魂咧，就同佢咁講咯。喂，咁點做啊？終於咁後尾跟住咧，佢即刻咧，當時咧就打電話同到第二朝即刻打電話同佢個導遊講，即係打翻香港話我唔做啦咁講啦。你快啲喺香港派第二個嚟做領隊啦咁樣講咯。咁後嚟跟住咧，佢咧呢個領隊咧就即刻唔做啦，就翻香港之後咧，即係將啲團友交俾當地個導遊，跟住佢即刻嗰日走咯。咁就再通知翻佢屋企人啦，就話可能你哋啲手續做唔乾淨，就令到咧嗰個你響個靈體未帶到翻唔到去香港咯。咁後嚟跟住咧，香港啲人咧，即係佢香港家族就再去翻去海南島，再做翻啲儀式啊，咁先帶到佢翻去咯。帶咗個招魂紙去啦。係啦，咁但係咧聽個導遊講翻咧，佢就話雖然就已經呢個事 OK 咗，咁但係嗰間酒店咧。就每逢即係，但係嗰間酒店已經係冇人，嗰間房202間房冇人敢住。我相信好多人都會知道嘅。我即係知道香港賣晒報紙係啊呢件事咯。哇！但係咁樣都即係好明顯地喎。係啊係啊。你可能個招魂紙真係帶唔夠嘅話，可能去到嗰度係咪冇緊一橛咧，都會係帶唔到嘅咧？其實啊，天係啊，睇下有冇其他聽眾會翻啦。招魂紙啊。係啦，因為都好。我唔用呢招。我諗好多團友有多種方法嘅招魂其實就係話，如果當啲人咧即係死於非命喺外地咧，通常就一定會用即係睇佢宗教信咩啦。如果你係佛教就佢會請啲高僧大德咧。就係引領佢嗰個嘅即係超度，其實唔分限制嘅，咁啊就將佢嗰個誦經超度，最緊要就係最好就係能夠揾翻佢個屍首，咁佢而家揾翻屍首嘛，係啦，咁其實就基本上面就已經喺當地會即刻做一啲嘅誦經超度嘅嘢，又再翻到去本身嗰個嘅出生地，即係埋去嘅地方嗰個地方，就會再做另一次咁樣咯。不過可能唔同嘅宗教啦，另外做法唔同咯，招魂紙應該係講緊係。道家或者茅山嗰邊嗰啲噶啦。哇！咁但係總之咧，少緊一啲嘢一橛啦，咁啱，我唔理邊一個宗教都好啦，即係總之嗰一橛紙咁重要嘅就突然間就帶唔到啦。係啊，係咁。或者如果其他朋友咧知道呢個10年前嘅故事嘅話，亦都可以同佢分享翻，有冇啲走漏嗰啲位置啊咁之類咁樣咯。嗱，我嘅經歷就唔係好恐怖嘅，但係我就想第一次打上嚟當分享少少，即係交少少貨，絕對好介意啱㗎啦，有啊。咁咧就第一樣嘢喺我講之前咧，其實喺10幾年前咧，我就住華富村嘅。你回應咗阿姨喎。係啊，咁咧我就講一個有少少即係有少少唔知會唔會有人知嘅知識，睇下會唔會有啲故事聽下啦。好。咁咧因為以前細個咧，我住嗰座咧就直情係瀑布對住嗰座。係最接近嗰座嚟嘅。哦，係咪啊？咁咧就當我一落去樓下玩即係我哋成日衝去瀑布玩，而家就封晒啦。以前冇封嘅，10幾年前。嗯。咁咧就入邊咧，其實行到最盡瀑布隔離咧係有一棵木瓜樹嘅。哦。咁咧我啲屋企人就即係千萬叮囑我哋班僆仔僆妹咧落去玩好，點都唔好執嗰啲木瓜嚟食。點解咧？因為話嗰棵木瓜樹係有嘢嘅。咁但係當然細個我哋係唔知啦，咁啊總之叫我哋唔好去嗰個木瓜樹嘅範圍玩，咁所以有陣時如果有啲聽眾有呢個資料，我都想聽下個故事。其實佢係作啲故事出嚟，你唔好去啊！係啦，唔好搞呢啲嘢啊嚇，咁咋會唔會啊？都未必啊，因為其實佢哋係住咗30幾年㗎啦。嗯。即係我啲再長輩嘅屋企人，咁所以變咗我哋落去玩嘅時候，就淨係聽到呢一個資訊咯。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經歷咁啊，話翻出嚟咁樣咯。OK，咁係佢好講。我想問，佢係好多木瓜㗎，即係一望就知嗰棵係㗎啦，咁樣係嘛？零零舍舍得一棵。一棵嘅啫。咁咧上邊咧通常都有啲有3-4隻青色嘅。哦，好。咁就會有1-2隻係會喺地下嘅。哦，明白，好啊。咁樣咯。好。咁啊，另外分享一件事就係我做地產。嗯。
咁嗰陣時我做地產咧，就行過可以開到名嘛，葵涌區嘅。近邊度啊？近地鐵站，近葵芳地鐵站。葵芳上蓋嗰啲啊？有2期嘅。哦 ，OK。咁咧就佢通常都係全循租出嘅，因為佢好大面積嘅。係。咁我試過咧，有一次咧，就因為有個客就想揾一個18,000尺至25,000尺嘅單位啦。嗯。咁我哋就要去即係篩 survey 先啦，因為個客未上去，我哋要睇。咁嗰度咧就係遷出晒㗎啦。咁所以咧係冇電 cut 電啦。係。咁就同埋好多雜物。嗯。咁我就同另外一個女同事上去嘅。咁咧就上到去咧就好驚嘅，因為點解咧係冇電嘅情況下，而4、5點咧，基本上個室內係會黑色噶啦。哦，冇乜陽光噶啦都。冇乜陽光噶啦，咁跟住咁我哋都冇辦法啦，都叫保安開門俾我哋照入啦。咁我哋都要入去兜一個圈睇下佢個間隔係點樣啦。係。咁當我哋其實好得意嘅，當我哋去向前行咧，其實嗰個單位咧就因為佢中間咧係好大個雙打房，所以咧你基本上掟彎咧好似望唔到盡頭咁樣嘅。嗯。咁但係就當我哋向前行嘅時候，個盡頭位咧就永遠都會係有2、3個黑影閃過。嗯。咁所以我咧其實我就好怕呢啲嘢嘅。係。咁我梗係死掹爛掹我個同事啦。咁咧，但係唔知點解咧，我同事咧就行咗去另外一邊，咁啊得翻我自己一個企喺度喎。佢見唔見到㗎？佢話佢見到，所以佢就走鬼咗去，抌低咗我自己一個。哦。咁啊好慘啊！我死啦，點算好咧？咁但係真係驚啦，因為咧突然間咧噗一聲啦，我後邊就有個即係影閃過，係即刻我第一時間拔腿掉頭走啦，係啊，梗係掉低翻我個 friend 喺入邊咯。哦，咁即係呢一個咧就係近住我唔知有冇人估到喺邊度啦。嗯，咁就即係一個唔係幾恐怖，但係都會試過即係感受到嘅故事。咁嗰度有冇話係咩問題啊？係凶宅定係咩咧？冇嘅，佢哋係工業區嚟噶嘛。啊 ，sorry， 我講漏咗喎，係工業區嚟噶。哦，工業區嚟嘅。係 ，sorry， 講漏咗工業區。咁佢係全層2萬幾尺嘅。係，我唔係住宅嚟嘅。唔係住宅，工廠大廈。工廠大廈。但係比較新款嘅，即係個名都好型下咁樣嘅。哦，係。乜乜中心咁咯。哦 ，OK。咁嗰度就係一個唔係幾恐怖嘅故事啊。咁就有冇時間啦？仲有一個。交咗個嚟啊！元朗嘅。好哇。元朗正啦。熱點啊！嗱，我嚟緊希望下個禮拜1係做一個元朗嘅特輯啊。元朗之夜。係啊，元朗之夜啊。好，你講。元朗嗰個咧就係大家都應該都知嘅度假營啦。哦，唔知邊度？係啊，咁啊親身經歷就呢個真係。喂，近邊度先？我唔知。西貢都度假營。哦。我因為嗰度即係都係有謝電嗰啲玩咯。係啊。咁咧就嗰次點樣咧？就係我哋成班去 O.K. 讀書。西貢？嗯。咩啊？你話喺元朗喎？元朗係咯。啊係講錯咗西貢先啱。哦。哇！嗰啲死我。緊張啊！係啊，即係西貢乜乜中心，乜乜康樂中心係咪啊？唔係元朗，我嘅。唔好意思啊，對唔住。好。咁就嗰陣時我哋成班去 O-Camp。係。咁啊，必定還是講鬼故啦。係。咁啊，跟住10個同學到啦。嗯。咁咧就講下咧，就已經有一個女仔嗌出嚟話：喂，唔好再講啦咁講。嗯。咁我哋梗係話，唉，你坐喺度傻啦，繼續講啦。嗯。咁另外有個女仔咧就望住窗嘅，佢真係唔好講咧，我求下你哋啦咁樣。嗯。咁我哋都冇理佢。係。咁啊，講到第3個鬼故咧，就有個男仔就帶住條玉鏈嘅。係。就噗一聲斷咗啦條鏈。嗯哼。咁啊，跟住我哋成班都呆晒啦，咁佢斷咗條鏈，噗一聲跌咗落地下，點知佢嘅人跟手跌埋落地下。暈咗，係勁驚，成班都唔知點算。咁跟住之後咧，就即刻有2個男仔就衝出去隔離房揾阿 Sir 嗰啲過嚟幫手啦。嗯。咁點知我哋熬佢啦，熬佢幾熬咧？佢突然間醒，但係咧我親身望真係永世難忘。佢隻眼咧係灰色嘅。哦。係完全唔似一個正常人嘅目光嘅視線。即係上咗身嘅。
唔知道，但係最好笑嗱，跟住後邊就得啖笑啦。突然之間佢走鬼咗去衝咗出去出邊，開門走喎。咁你知啦，一個正常男仔跑，其實基本上你追到佢㗎。嗰次呢，佢快到好似呢飛咁樣咯，係兩個男仔一齊追出去，諗住捉翻佢，係追唔到佢，佢唔知自己一個跑咗邊。跟住啲阿 Sir 咁啊，梗係大鑊啦呢單嘢，咁唔見咗個學生喎，即刻開晒所有燈，全部準備嗌secure啦。個男仔衝翻嚟，對眼都仲係灰色，我哋成班女仔攬埋一嚿，唔敢掂佢。咁每一個 O Camp 西入邊呢，都會有煲水啊，嗰啲廁所隔離都會有水壺啊咁樣噶嘛。條友呢，突然間呢，就走去開咗個水壺，應該2 lit 到啦，一次過飲晒。哇！2 lit 喎？係啊，我唔係講大話㗎，睇住佢飲晒成煲水。係啊，跟住之後佢飲晒成煲水之後，咁我哋都唔知點算㗎嘛，個個企喺度呆晒，連啲阿 Sir 都唔敢行過去。咁點算啊？跟住呢，佢就喺度又跳啊，又揈啊。隔咗陣呢，佢就自己冚頭埋牆。哇！咁奇怪。係啊。噗一聲，跟住就瞓低咗。係。咁啊，故事最後佢都係送翻去醫院啦。咁我哋成班人就嗰晚就係咁樣度過天光，全部都唔敢瞓，唔敢再講呢啲嘢咯。咁事後知唔知呢個學生點樣呢？事後佢直情係退埋學啊，唔知道佢係後尾點樣。咁奇怪。係，但係就即係啲人，你信啊有，唔信啊冇啦，係咪先？咁啲人就話佢嗰個即係肉嘴咧，其實都叫做幫佢擋一擋啦。咁但係話點解擋咧？又話正常就如果係即係唔會衝出去㗎啦，應該喺入邊就發作㗎啦咁樣。咁但係就真係唔知點啊，真係冇見過佢，因為嗰時我哋係唔係讀中學嗰啲會成日見讀 Ivy，但係就後尾聽聞佢就成退埋學，冇讀呢科咯。咁佢做過啲乜嘢咧？有冇話佢咩行為上邊有問題而招惹到咧？咁嗰晚咧，其實我哋咪話喺度傾鬼故嘅。咁佢同埋另外一個女仔係望住窗坐嘅。個女仔就大嗌話：喂，求下你哋唔好再講啦。咁但係當然啦，背住窗坐嗰班啊，包括我都唔理佢啦。繼續喺度講啊，咁同埋細個講嗰啲鬼故有幾驚啊，都係流地㗎啦，係啊，都係老作下啲故事啊咁樣。但係咧就真係個女仔嗌完話唔好再講啊，即係求我哋第2次之後咧，個男仔條鏈一斷就發生咗呢件事啦。所以去到第時我再去第2啲 camp 西咧，我哋都唔夠膽講咯。係咪？留翻呢度講咯。留翻呢度講。係啊，梗係啦，呢度最好啊，集中營。係咪？希望你哋中意啦。嗱，呢個就係我暫時嘅交嘅課啦。
2-3年前我媽咪過咗身嗰陣時嘅，就因為我生前即係我媽咪生前咧就好錫我同我細佬兩個嘅，但係我哋兩個係即係結咗婚就出咗去住啦。咁樣當晚咧，我哋就兩個翻去佢屋企嗰度就幫佢搞晒啲嘢咧。咁咧就即係等佢食餐好啲啦嚇。咁樣跟住咧就佢我張紙咧就寫住9點半到啦，就回魂。咁啊，我哋嗰晚啊睇緊電視，但係熄晒燈嘅。咁啊，突然間咧，我哋住得好矮嘅，2樓嗰啲即係啲舊屋村嚟㗎嘛。咁樣2樓嘅，咁啊就無啦啦就好大聲狗吠聲，靚吧，好嘈啊！咁啊跟住咧就感覺咧就有嘢跳落嚟嘅，嘣嘣咁樣就跳落去我哋個窗門嗰度，因為我生前我爸爸咧就搭咗個木架俾我媽咪晾衫嘅，就係咁樣跳落嚟，再跳落個地下嗰啲聲。咁就跟住咧就行埋去嗰個即係我哋嗰個神即係放佢個神壇嗰度咧，裝咗啲香嘅，即係預佢差唔多翻嚟咧，咁我哋要裝香俾佢食。哇！跟住無奈咧，我支香我都未試過見到裝支香冇風，即係有風吹都冇力咁快脆食得，嚼聲一陣間冇晒喎啲細香，係有啲細香啊，唔係話大香喎。哇！幾快脆，跟住食完咧之後咧，咁咧就入房啦，入房咧就聽到咧係不停咁燙櫃啊！攞嘢咁樣。係啊！係咪佢以前生前用過㗎？係啊！並靚扮啊！燙啲櫃桶好犀喎。咁燙完一輪咧，就聽到好大聲講嘢，跟住我又望下我細佬，我細佬又望下我，佢即係覺得好奇怪，但係聽唔到佢哋講乜㗎喎，即係冇可能咁大聲，係一句嘢我都聽唔到佢噏乜嘢。跟住咧，咁啊跟住咧就見到咧，佢就行去廚房，我哋有啲白葉玻璃窗啊，係咁敲啊，砰砰砰啊，敲完一輪咧就走入去廁所度咧，好似人哋沖廁聲咁樣話，拉咗2次喎，去水聲。咁啊跟住就無奈咧就走翻嚟，咁啊我哋開始驚，真係唔驚。咁跟住咧就感覺咧向我面前咧就食蛋糕喎，但係冇人嘅喎，嗰陣蛋糕個香味咧，好似對住你個嘴咁樣嘅喎，香得好犀利，我都從來未試過㗎。咁啊，跟住就我就開始驚啦，跟住一路向埋埲牆嗰度唔敢望啦。咁樣就感覺咧，好似有人由頭殼頂一路掃到我落隻腳嗰度。攞你啊！係啊，係感覺咧係好似有種靜電咁樣嘅。咁係咪雙手嚟㗎？你覺得？係，我唔知係咪手，總之係應該可能佢係用手，但係咧佢係整到我啲毛有啲毛咧動都企嘅靜電咁樣，啲頭髮又好似感覺少少焗起啊，好中意嗰種靜電咁樣嚟嘅。即係見到親人掃一掃佢。係啦，好驚！我之前好驚，我開始好驚啊！咁啊又痕喎，咁啊又嗱聲揾張被拉啦，咁拉咗無耐咧，跟住咧就感覺咧佢就開始門口有聲啊。咁啊就但係喺不停咁樣講嘢，可能即係我唔知係咪牛頭馬面打佢走，佢唔捨得走啦。但係我就唔知佢講乜嘢嘅，即係我哋認為佢係咁樣啦，而捨得走，好大聲講嘢，兩個係咁講，我就唔知佢噏乜。跟住無奈咧就有一陣狗吠聲咧喺我門口嗰度出現，就靜晒啦。跟住我哋就即刻嗱聲知道佢走咗咧，就落地睇下嗰啲嘢。但係咧我哋咧個神台咧就擺咗啲蛋糕同埋啲香煙，又有香煙佢食，曾經應該係食過嘅。嗰陣香煙味，因為咧冇可能一啲香煙咧，我擺嗰陣時咧一支萬寶路係咁向晒上面嘅，但係零零細細有一支咧，嗰個字頭咧就撲轉咗嘅噃，喐過啦。係啦，同埋有啲油印啊，即係好似你摸完蛋糕嗰啲油印即係食完蛋糕再食煙咁樣。係啦，啲油印喺度咁樣嘅。咁啊跟住咧，我哋浸咗啲雞蛋酒咧，因為我個雞蛋咧個尖不辣咧就向個底下底，咁樣冇可能零零舍舍最底嗰個咧，我個尖嗰個向上嚟，就算你係向上嚟咧，正路就係頭頂嗰個噶嘛。冇可能最底嗰個。即係你懷疑點咧？我即係懷疑佢係攞過嚟，抽出嚟咁樣。係啦，先會咁樣咯。我以前係唔信
有靈體嗰樣嘢嘅。因為我爸爸死嗰陣時，我細佬都話，聽到有鎖鏈聲，我話你講嘢咩？但係你就感受唔到嗰陣時。係啦嚇，嗰陣時我冇翻嚟嘛，因為我媽咪仲喺度啊嘛。但係今次我媽咪都唔喺度咧，咁我聽我細佬咁講，翻去睇下係咪真係講得咁真咧？自從嗰次咧。我真係信有靈體。喂，咁黃小姐你感受得好清楚，因為其實佢唔係淨係翻嚟行下咁簡單，佢又喐呢樣喐嗰樣，又衝埋廁所添。同埋咧，感覺有啲鎖鏈嗰啲行過啲人嘅，因為我哋嗰啲係石地，其實我屋企咧係冇鋪地膠地板或者乜嘢係。普通泥地嘅，即係有啲灰泥咁樣嘅。係啊，普通泥地嘅，但係唔係灰泥啊，佢係好似人哋嗰啲銀色嗰啲鎖鏈咧，曾經拖過嗰啲位。但係冇腳印嘅，冇腳印嘅，曾經有啲鎖鏈嗰啲銀嗰啲地下咧行過嗰啲位咧就全部有嘅喎。即係我哋起身嗰陣時睇過佢曾經去過邊啲位，全部有晒嗰啲印嘅，甚至米缸咧都有。個手指印又係咁樣，係啊，真係我都話我從來未試過，以前我係唔相信有靈體呢回事。唔係咁，但係你咪安心啦，即係話證實咗自己嘅親人真係翻過嚟。係啊，真係翻過嚟咯，所以我即或者佢可能即係覺得好安心啦。見到你哋咁樣咯，因為佢好錫我同我細佬嘅，所以我哋今次真係一定翻去。即係全部實現晒咁樣咯。唔係同埋即係翻嚟咧，可以講話即係最後見面啦，咁然後先離開啦，係咪先？即係互相之間都知道大家個存在性，原來真係喺度咁樣。咁所以大家感受到呢一個親人嘅話，亦都冇需要太過驚慌咯。我係想回應咧，沙田大涌橋道某間酒店㗎。係。佢係 H 型㗎。咁咧，我聽見有前一排咧就係講咧，就係嗰間酒店咧就有人打電話上，即係住嗰間酒店啲房客就打電話上嚟。係。就話嗰啲玻璃嗰度有字咯。有字。我想知道佢係響房裏面有字啊，一係響個廳啊，即係講個廁所。廁所裏邊啊。廁所。係啊。廁所。下嗰塊洗面鏡嗰度。洗面鏡嗰度。嚇。就嗰陣時啊，即係我咧就係響呢間酒店跟住做 attendant 嘅。係。做夜更嘅。係。咁咧，我係好清楚呢件事嘅發生嘅。係點㗎？係嗰間房咧，係嗰陣時有個我哋嘅公司，即係嗰間依家嗰間公司，即係叫做大涌橋道間酒店間公司咧，有個 sales 咧，係大約7-8年嗰陣時股災嗰陣時咧，就有人話佢就炒窿股噶，咁咧就即係為咗呢件事，佢係日本人嚟噶，即係日本籍嘅，係啦，嚟香港有一個人話佢就係炒窿股，咁其實真相咧佢係失戀，自殺啊，係啦，就喺間房裏面有一日夜晚咧。就攞把鉸剪，就話響條頸嗰個大動脈位咧，係插咗2下，跟住咧成間床咧都係血，咁夜晚黑咧佢又即係因為咧佢嗰陣時撳咗 DND 噶，我就開房咧我就見到 DND 咧我就冇去開到，係咯唔騷擾啦，咁啦就第二日朝早翻嚟做早更啊，佢連續3日都冇，仲係 DND，奇怪啦，跟住我哋又揾個經理上去睇啦。咁一打開門，發覺咧成張床都係血，打到成張床都係血，就噴到咧成間房都係血。咁咧後尾咧就知道佢死咗之後咧，就揾即係報咗警啦。咁啊跟住咧就乜都整破晒啦。即係我哋咧就，但係就冇打就齋，冇拜過佢。咁咧跟住加落嚟咧就入咗。到夜晚黑咧，有隔到1個禮拜度啦，就入咗一對情侶。但個房咁做夜間嘅，咁快可以清理咩？係啊，1個禮拜到佢開翻間房啊。但係冇打齋嘅喎。冇打齋，任何法事都冇。咁開翻之後點啊？咁咧就照揾翻，即係照入翻客。咁咧怪事就係喺嗰日發生咯。咁咧我就去嗰度又即係執房啦，但係佢都係 DND double lock 唔俾我哋執。咁咧佢就。即係嗰個為咗唔騷擾客人咧，咁我哋又即係唔做啦。係啊，咁咧就到夜晚黑嗰陣時，佢係9點 check in 嘅。到夜晚到大約2-3點到啦。佢突然走咗落去大堂，話叫 check out，好急咁樣走落去 check out。點解咧？佢嗰陣時咧，我聽我哋嗰啲伙計講咧，佢係夜晚黑發現有人
即係有啲煙啊，喺間房嗰度啊，白煙嚟㗎，係先頭咧坐咗喺張凳嗰度，跟住咧就慢慢升起喺張床頂嗰度壓落嚟啲煙，跟住佢感覺到乜嘢啊？感覺到嗰段，即係感覺到，即係佢直頭咧係感覺到有啲嘢喺間房裏面飄落嚟啊，個天花板飄落嚟啊，嗰兩對情侶咪驚咯，驚嗰陣時咪即刻乜嘢即刻衝落去樓下叫 check out 咯，咁啊跟住我哋就做咗 check out， 即係 check out 咗，咁架客 check out 咗，跟住咧就過多大約2-3日到啊，即刻咧就封咗間房佢唔賣住，就過咗3日到咧就揾一班嘅南無佬嚟啦，打齋超度。嗰陣時咧我都有份入去間房擺嘅，嗰陣時我見到間房啲床單啊全部染晒血㗎，係嗰間房。跟住過落嚟咧，打完齋之後咧，佢等咗成大約10日到啦，都唔敢放間房。梗係啦。咁咧，我就有個同事咧，係第2個部門㗎。佢咧就係做房口收多 lock 嘅咧。我哋又要收多 lock 㗎嘛，咁啊就要由頂樓嗰度逐層咁騰落嚟㗎嘛。咩意思啊？呢個係我哋要收多 lock，即係有啲客早走咧，我哋要攞個即係。準備啲早餐，有啲係預咗時間佢掛咗出去門口嘅，好多人住酒店都知啊。如果你掛咗多 lock 出門口咧，就有人會準時朝早送早餐嚟俾你嘅，即係個 service 咁樣咯。係一個 service 嘅，咁咧佢就要夜晚黑大約2點後到啦，就要逐層樓咁巡嘅，咁咧佢又行樓梯落㗎，佢由13、14樓到啊，嗰座 building 咧就有14樓嘅，係 H 型嘅，佢又要行勻4個角咁一路咁巡落嚟嘅，揼圈咁巡落嚟嘅，佢一路巡到由8樓行落嚟嗰條樓梯，因為嗰陣時啲防煙門咧，依家啲防煙門佢嗰度個設計咧，防煙門咧係中間有塊玻璃嘅，就可以望到條冷巷嘅，佢就啱啱喺度重正嗰個角落嗰個位。啱啱就望出去，就推開條門噶啦。但係咧，佢又見到有個影響條門嗰度，直頭係穿嗰條門飄出去。哇！佢嗰下咧，我個同事咧見到咁樣樣咧，就唔敢行，即刻走咗落去。同我掃把講，咁啲掃把話佢眼花。嗰陣時咧，嗰間房仲係 book 緊㗎，係仲未放翻出嚟㗎。咁啊，即係所以話咧，即係。嗰啲怪事咧一路咁落嚟咧，都係圍繞住6-7樓噶，即係從未間斷過噶。係啦。喂，咁咁其實嗰個地方咧都係證實咗啦，似乎有啲係咯，因為咁樣一啲意外法啦嚇。就算如果你咁講咧，超度埋都係冇乜作用。冇乜作用啊！佢因為佢係日本人嚟㗎。喂，其實可唔可以講翻，即係大概係幾多樓啊？係7樓。7樓。上次講都係7樓㗎。係我嗰陣時我係做呢層樓嘅 attendant 係夜間㗎嘛。咁我可以肯定係7樓。不過咁嗱，上次有朋友打嚟咧回應翻咧，即係佢話點解個鏡出現咗啲無謂嘅字啊咁樣咧？其實有啲原因咧就係佢哋咧惡作劇嚟嘅。係惡作劇嚟嘅，嗰啲人咧就即係有啲同事咧就貪玩，就攞啲番梘捉到塊鏡咯。呢件嘢係真嘅，就捉到廁所嗰度。但係咧7樓呢件事咧係千真萬確，佢係如果有人回應咧。我相信都同我講即係可以證實到呢件嘢㗎啦。即係話你所知嘅喺嗰度裏邊工作嘅朋友啦，即係你啦，咁就知道呢件事係咁樣啦。咁但係亦都真係有歧視嘅，就係話有啲朋友真係喺嗰度工作嘅整蠱惡作劇搞人嘅。係啦。即係兩方面咧咁講法啊。就係嗰間房咧，就一定係死過人㗎。哇，咁都幾驚喎！哇，你好肯定講添喎呢句。係根本我嗰陣我做樓主㗎嘛，我都有份帶㗎。喂，咁而家個房係咪仲開㗎？都有。依家有冇開㗎？呢個 management 應該係仲有開㗎。喂，係咪特別平啊？真係。佢唔講價錢㗎，我唔講價錢㗎。唔講價錢。咩叫唔講價錢啊？嗱，每間房都有價。佢照翻正常房賣，但係咧佢唔會講個價錢係賣平啊賣貴嘅。就等你唔知係咪？係啦，等你唔知，等啲人放心啲去住嗰間。咁啱嘅正常。但係有冇人即係有冇客人曾經再為呢件事咁樣嚴重投訴過？即係見到好多字啊！依家我唔清楚，我就冇喺嗰度做。係啦。OK， 嗱，咁如果有啲朋友而家都繼續喺呢間酒店做，都可以回應下一陣間啊。係啊，我仲想講一件事咧，即係仲想講一件事咧，就係我小學嗰陣時咧，做大約4、5年級嗰陣時咧，我做喺長沙灣咧東京街某一官立小學嗰度讀嘅。咁咧嗰陣時咧，就有個同學咧就帶咗餅帶翻嚟。咩？係一餅帶嚟㗎。佢咧就
走入廁所裏面，閂埋嗰陣時嘅廁所門咧閂埋咗嘅。係。佢就驚啲即係嗰陣時我哋上班同學仔喺度話夜晚黑咧錄咗啲怪嘢啊。咁咧佢就走入廁所，咁啊播翻出嚟啦，就係前一晚咧，即係佢帶餅帶翻嚟嗰陣時咧錄咗咧，一晚咧就錄到咧成個長沙灣東京街咧，嗰啲差人啊，同埋啲狗咧，就猛咁喺度吠，啲差人就周圍揾，就揾咩啊？佢唔係揾咩啊？佢係揾到聽到一把聲啊！嗰陣成個屋村都聽到啊！咩聲啊？係有個男人喺度喊。成個屋村，佢成個屋村連警察做咗好大間，連警察連乜嘢，成個村都轟動。咁報紙有冇講啊？報紙有冇講？報紙冇講，但係成個村咧，佢錄咗翻嚟，成個村咧都知道嘅呢件事。係啊，成個長沙灣嗰度、東京街嗰度、警察宿舍嗰度啲人都會。有冇原因先？係啦，點解會出現意外聲音？佢話好似有個人死咗㗎，死不瞑目㗎。就懷疑喺呢個村裏邊發現。係啦，好凄涼咁喊咯。但係好大聲㗎，好大聲㗎，所以啲差人啊嗰陣時錄到啲差人啊同埋啲狗吠聲咧，係好犀利㗎。喂，有冇跟住有咩發現咧？有冇即係調查過？有冇咁嘅？調查過都調查唔到乜嘢，但係咧嗰個同學咧，即係嗰陣時嗰個同學咧就攞咗個餅帶入翻廁所嗰度聽咧，驚啲先生鬧啊嘛，咁啊成班同學仔走入廁所嗰度咧，咁啊聽啦，聽到我都毛骨悚然走咗出嚟啦。係聽到把男人聲喊，係直頭係男人聲喊得好可憐㗎，喺成條村都聽到啊！哇！但係呢個盛傳有冇喺成條村度擾攘咗好耐啊？都有㗎，都成2-3個禮拜都有擾攘㗎。跟住嗰個同學咧，就跟住話佢自己餅帶唔見咗。哎呀！其實咧，可能佢聽到之後咧，可能第啲同學仔咧叫佢抌咗餅帶。即係驚個仔啦！即係驚個，即係太震驚啦！雖然係有一個人喺夜晚黑成3點幾啊！幾耐到啊？其實有冇10零年前啊？係7幾年㗎。7幾㗎啦都。咁啊聽。即係成條村聽到啊！嗰個男人喊啊，喊聲。有冇啲朋友而家或者都回應可以呢一方面嘅經驗啊？嗰年份曾經聽到過，或者好似等於你所講嗰個同學啊，或者近時嗰啲同學曾經記得有呢啲聲啊。因為你講成條村咁多人啦，同埋尤其是你話警察嗰方面咧，就成隊人咁去揾，咁即係非同即係少可喎呢樣嘢。咁可能佢哋會覺得可能真係有個人唔知有咩原因要叫救命或者咁樣啦。咁我同佢係同事啦，咁佢咧就住喺紅磡嘅，咁佢平時咧都已經話間屋已經好多特別嘅嘢噶啦，一入房咧就好似出邊開 party 咁，咁佢就冇理啦，咁照住啦，咁因為佢男朋友咧係翻日頭嘅，咁佢就翻夜晚嘅，咁有一朝咧，佢就瞓醒，咁啊想去廁所，即係想去洗手間啦。咁佢個房門咧就對住個洗手間嘅，咁係要直望咧就係一個廳嚟嘅。咁佢一行出呢個房門咧，就見到同時見到兩母子，喺度睇緊電視。淨係開咗屋企電視㗎？吓？淨係開咗電視定係假望電視咧？即係望住個電視方向，但電視有冇開到？冇開嘅。冇開係，即係一對咯，一對母子坐咗喺度啊。咁佢坐咗喺度，但係佢一出嚟咧，就係同時兩母子一齊擰轉頭望住佢。哇！好驚啊呢個大嗌啊！即係反應咧，因為咧個小朋友咧，同埋個女性都係爛面嘅。哇，好驚啊！如果咁樣，哇，點先？搞咩咧？搞咩？咁我同事就即刻好驚啦，當然，咁啊即刻匿翻入房啦，廁所都唔去啦。係。咁啊諗住大被冚個頭，即係驚啊嘛。咁點不知個兩母子咧就走咗入嚟佢間房。哇！咁啊走入嚟佢間房。咁佢開始個小朋友即係個兩母子咧，就開始同佢傾偈，即係佢冚住個頭嘅，但係咧都聽到講嘢，都好驚嘅嗰刻。咁但係嗰兩母，咁佢阿媽咧，即係嗰個女靈體啦，就同佢講，佢話咧其實佢好慘，因為咧佢就嫁嚟香港嘅。
咁咧就即係個老公就唔要佢，咁佢就帶埋個仔就跳樓死咗。喺邊度跳樓啊？咁唔好詳細情形啦。咁跟住佢就話可唔可以要求我 friend，就可唔可以幫佢做啲乜嘢？係咯，點？係咯，佢就唔明，佢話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咁佢就話因為嗰時即係冇咁驚啊，即係其實驚之中都好似傾咗一陣偈咁樣啦。即係個心佢就話可能係同情佢。咁佢就即刻話你幫下我啦。咁嗰個女仔就話 OK， 你想我幫你啲乜嘢？咁佢就話喺佢身上攞3把火。吓！我哋得3把，係咯，3把火攞咗。咁我咪即係俾你搞掂埋。3把火。咁個女仔就話，即係個女仔即時就因為驚啦，咁希望打發佢走，又一樣嘢。哎呀，好 OK，又好似覺得佢兩母子好可憐，咁就借咗3把火俾佢。點樣借咧？係咯，點樣借啊？借係額頭2個膊頭，即係人嘅3把火。係咁，但係佢點樣即係好虛無咁樣，唔係好明。點樣借到佢？咁佢應承咗佢。哦，即係唔理佢點借啦，可能佢嘅方法攞咗佢用啦，咁樣我佢。係啦，咁就借咗3把火去。咁跟住之後咧，呢個女仔啦，呢個女仔咧，因為佢係半個泰國人嚟嘅。哦。即係mix 咗嘅，香港同泰國 mix 嘅。係。咁佢喺1個禮拜內咧，佢阿婆同埋佢嘅屋企人嗰2個老人家咧，係同一個時間過身，突發意外咁樣。係啦。咁就點解？就係咯，唔關佢哋事。過身。但係借佢自己嘅火啫嘛，都唔係借屋企人喎，照計係嘛？但係唔知點解佢就話係借完嗰3把火之後咧，佢就同1個禮拜就冇咗2個親人。哦，咁樣啊？咁啊，即係變相害咗自己親人。咁其實佢當初唔知嘅。但係出現咗呢樣嘢之後，佢先知道，原來佢1個禮拜內冇咗2個親人咯。嗰2個親人就喺泰國嘅，係咪？一個親人，一個喺香港。一個喺香港嘅。係啊。咁件事完咗未啊？仲有冇下文啊？咁當時佢好驚啦，咁睇完之後，又咪跟住嗰兩母子咧就喺窗度走咗啦，喺個窗度走咗啦。咁就1個禮拜之後就發生呢樣嘢啦。咁但係之後嗰個即係佢走咗之後有冇再翻嚟啊？冇啦。冇啦。都冇其他嘢再發生係嘛？即係冇啊，但係死咗2個親人咯。問佢借咗3把火。咁得意，冇理由。係咯，間接奇怪喎呢單嘢咁樣奇怪真係。你借咗即係嗰個。因為個女仔都好驚啊，因為佢走咗之後。其實佢會唔會話係即係話我問你借3把火，唔係問你，即係問你有關係，因為可能會唔會佢都可能攞唔到佢，可能攞佢差唔多日，可能真係差唔多都可能7、8歲係啦，即係佢借佢屋企人嘅嘢咯，可能係咁樣。同埋係借2個喎，咪就係嗰2母子咯，2個揾2個替身喎，而家講緊係咯，係咪啊？係啊，即係一個外婆，一個一個外婆啦，一個就係婆婆啦，咁老嘅2個就攞晒，即係同一個禮拜時，佢接到泰國嘅親人就話你婆婆走咗啦，跟住在香港嗰個都走埋啦。咁我想問佢嗱，你話住喺紅磡啊，係咪近殯儀館嗰啲舊區啊，定係邊度嚟㗎？舊區應該就一定係舊區啦。唔係，我想知你紅磡邊一區咧，即係。講唔講到㗎？知唔知啊？喺話近黃埔嗰邊啦，黃埔新村嗰邊。近黃埔新村。係啊。我好驚喎呢單嘢。因為佢驚到咧，個2母子走咗之後咧，佢係即刻打俾佢男朋友，講唔出嘢，跟住話你快啲翻嚟啦，我好驚。即係我好驚。咁跟住佢男朋友以為佢俾人強姦，有咗。或者打劫啊咁樣，即係唔知佢發生咩事，佢又唔敢講。
咁佢仲咁喺度撩住咧，定係即刻走咧，搬走咧，定點啊？跟住就搬走咗啦。搬走咗啦。係啊，但係都好不幸就係，唔知點解會借咗佢3把火之後，就1個禮拜內冇咗2個親人。咁佢而家唔似係借咗3把火，借咗6把咯。係啊。同埋我想問佢依家其實有冇話即係揾翻嗰個原因，點解有呢兩母子喺間屋度嘅？會唔會兇宅嚟？我諗嗰間屋係有問題嘅。哦。係啦。因為佢同我講，佢係依間屋咧，佢細佬咧成日即係嚟到佢細佬係感覺啲靈異嘅嘢嘅，都已經話喂，你家姐好熱鬧喎，依間屋咁樣。但係佢又唔知，或者佢又唔信咁樣係嘛？係啊，但係都好恐怖咯，我覺得。好恐怖啊！恐怖。唔係，我都有少警惕作用咯。如果你瞓下一覺出去個廳度，突然間見到兩母子一齊擰頭望住你，仲要爛面嘅，咁。唔係呢啲，即係下一步迷離夜㗎啦！呢啲佢嗰啲 shot 就要叫咁樣㗎啦，係啊，係咪？喂，但係即係我頭先話，即係點解係一個警惕嘅一個作用咧？冇錯啦，你根本唔會應承佢借咩火㗎嘛，大佬啊！即係你要燒啲嘢俾你都仲係啦。太驚，同埋佢聽到佢經歷啊，佢即係喺大陸即係有少少憐憫，就係佢老公唔要佢，而同情咯，即係覺得好慘咯。真係唔可以同情㗎呢位。即係如果你發咗個咁樣嘅，即係唔係話叫你唔好去俾一個同情心人哋，但係靈界嘅嘢真係唔可以咁樣交易㗎嘛，咁樣係咪先？不能嘅真係。係咯，佢一時心軟咯，我相信佢係。係。所以就應承咗佢。不過第1個禮拜就冇晒。可能嗰下如果俾咗我哋，都可能幾驚喎。即係都唔知。即係而家就係話佢聽咗呢個個案，你驚還驚，你就唔可以咁樣咯，即係咯。不過可能嗰刻我應承咗你先啦，咁樣先打發咗你就可能係咁樣。咁都好。咁啊大鑊。冇得先啊。所以都可以依單打嚟都係俾啲聽眾知下，原來嗰3把火係唔可以俾人攞嘅。係。喂，但係有一個人叫做阿新呢虛啊，咩話？可能嗰兩母子正係你朋友個單位跳樓自殺。哦，佢估計係嘛？佢估計，我以為佢真係知道啲嘢添，係咯，嚇死我！你唔係知道啲嘢係咪？真係。但係真係好驚喎，驚嚇嘅程度，你去廁所門，突然間有兩母子擰轉頭望住你嗰個感覺，好得人驚呢樣嘢。